大家好。如果有睇我上一條打 game 片呢，都知道我嗰支 M&P9呢已經要退役啦。咁今次呢，主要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新買嘅呢支 KJ GZ-P09。咁數據上面我唔多講啦，因為佢都唔係咩新出嘅槍啦，都出咗2年啦。要其他數據嘅，大家上網都可以揾到。主要想講就係呢支槍俾我嘅感覺啦。喺講支新槍之前呢，我就先講咗，其實我玩過嘅手槍唔多。喺 M&P9 之前呢，我就係用 WE 嘅 High Cap。呢支槍俾我就冇乜感覺啦，唯一用耐咗就真係覺得唔好嘅就係覺得個 grip 好肥啊，咁揸落去嘅時候呢，係冇咁順手嘅，所有嘢都同埋唔係咁舒服嘅。之後呢，我就轉咗用沙巴根嘅 M&P9啦。呢支槍就非常之靚仔啦，個外觀有齊 marking 啦，同埋輕啦。佢唯一最大嘅優點真係輕啦。同埋揸落去係好舒服啦。so far 我就揾唔到佢有咩缺點嘅，有就零件難揾咯，沙巴根。不過都冇辦法啦，佢都壞咗啦，我都決定要俾佢退役啦。好啦，嚟到今次主要想講嘅就係呢支 KJ GZ-P09。其實喺佢啱啱出嘅時候呢，我有上網留意過嘅。初嗰陣時呢，就覺得點解呢支槍咁特別嘅呢？上身嗰條 slide 咁矮，下身反而咁肥，覺得好似唔係好平衡咁樣。但係當我見到實物嘅時候呢，呢個感覺又唔係咁大嘅喎。佢可能我買全黑色嘅關係啦。其實出嚟個樣係唔錯嘅。而且攞上手嘅感覺呢，佢有啲重嘅，有翻咁上下重量嘅。實在嘅打落去，同埋唯一需要習慣嘅就係因為佢條 slide 係比平常嘅矮少少啦。當你上堂嘅時候呢，你捉住呢個位呢，你會覺得個位好細啦。呢樣嘢就純粹要習慣嘅啫。每支槍都有唔同嘅特點㗎啦。當你要轉新槍嘅時候，你一定有段適應期嘅。同埋有一樣比較，我覺得唔係，即係又唔可以話唔好嘅，就係佢啲防滑墊啦，即係佢做到好似公仔麵咁嘅樣嘅。如果你係中意唔戴手套嚟到用槍嘅話，你會覺得係有少少刮手嘅呢啲位。但係如果你戴手套，當然冇乜特別啦，覺得冇乜嘢啦。so far 我而家暫時嘅感覺就係佢都幾順嘅，同埋佢呢個價錢可以有 marking 係唔錯嘅。亦都有4個版本啦，有 two tone 㗎啦，有一隻係沙色底㗎啦，有一隻全黑色㗎啦，有隻係有瓦㗎啦，有隻係冇瓦㗎啦。價錢就爭好少嘅啫。我覺得如果價錢爭咁少，而你又冇乜特別話中唔中意有冇瓦嘅話，我覺得你揀有瓦會好啲嘅，因為你可以選擇上沙人耍或者上 chaser 都得嘅。我哋一陣間咧就會睇試一試上 chaser 同上 silencer 究竟佢會唔會刮到條 slide 啦。我哋先試一試開幾槍先啦。上膛。你睇到佢回彈都好快，一啲都唔立，而且支槍都幾順嘅。跟住再嚟呢，就要試佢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功能啦，就係如果呢，我哋唔拉條 slide 嚟上膛嘅話呢，佢係可以呢，就咁樣扣雞呢，即刻自動上埋膛嘅。我覺得呢個功能幾好嘅。如果你喺CQB 嘅時候呢，有陣時你會唔記得上膛，就直接入咗去打，一換槍發現打唔到，咁你就多數都死㗎啦。如果呢支槍呢，佢最好就可以大力少少扣落去，佢就已經自動上咗膛㗎啦。
跟住落嚟呢，我就要試呢支喺坊間買到嘅一支裝飾用嘅 silencer，咁佢就主要係想睇下佢究竟上咗 silencer之後呢，會唔會刮到條 slide 啦？係 OK 嘅，但係你會感覺到佢比唔上 silencer之前呢，啲槍係會立咗啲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就要試 tracer，咁啊呢支係一支普通入4粒3A電嘅平價 tracer 嚟嘅。咁我已經入咗4粒3A電啦。咁我哋睇下究竟呢個重量呢，佢會唔會刮到條 slide，令到呢支槍用唔到 tracer 呢？好啦，我哋試咗呢，佢係 OK 嘅，上 tracer 係絕對冇問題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同再之前比嘅話，佢會更加立咗啦，因為槍頭真係有啲重量嘅而家。咁我上網睇呢，佢就話有呢支槍有幾個版本嘅，有啲就話槍頭 slide 呢度呢會有標示個 marking 啦，有啲就話槍頭回膛桿呢係會有個十字啦，有啲就話個槍身編號呢係要連貼紙啦。咁我而家買翻嚟呢支呢，就槍頭係冇標示呢個字嘅，咁回膛桿呢亦都冇十字嘅。但係個槍身編號咧係刻落去嘅，咁呢支槍總括嚟講，我覺得都算唔錯啊，因為價錢真係唔係貴，買翻嚟你可以乜都唔使換，就可以直接上到silencer或者 tracer啦，咁啊實戰我覺得應該冇幾好嘅，咁如果你話要我講佢個缺點，我諗就係佢改件少啦。如果你係中意改槍嘅話，呢支槍未必滿足到你啦。咁大概係咁多啦。今次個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希望你哋中意啦。